今日嚟到銅鑼灣試下呢間手冰位，佢吧台式嘅設計可以近距離咁欣賞師傅嘅製作。佢前菜有醋漬水雲、機煮鮑魚、蟹膏豆腐配三文魚子，鮑魚好彈牙又入味，蟹膏豆腐好滑溜啊，配埋啲三文魚子，鹹鮮味十足。兩個 set 都有刺身三點、油甘魚、帶子同埋赤身 ，Supreme set 仲多咗隻毛丹蝦添。全部刺身都好新鮮啊，帶子仲好鮮味。毛丹蝦好吸引，好張口啊。Deluxe set 有呢個海膽和牛撻撻，和牛、海膽、黑松露同埋蛋黃撈埋一齊。攪啊攪，再放埋喺塊薄脆上面，真係好好味啊！脆卜卜，入口有好多唔同嘅口感啊！Supreme set 就有呢個極上海膽和牛一番卷，仲有季節限定嘅茶碗蒸。開始進入戲肉啦，首先係口燒牛舌。師傅煎好之後就放喺啲洋蔥上面，再加咗好多唔同嘅配菜同埋醬汁，一啖放入口真係好好味啊！因為我係同老公 share， 所以佢好細心咁幫我哋剪開，仲會分開喺唔同嘅碟上邊。呢款煎肉眼配埋蛋漿，真係嫩滑無比啊！重頭戲啦，壽喜燒和牛終於登場啦！師傅一開始就先煎咗啲蔬菜先。煎和牛嘅時候，師傅都會建議生熟程度，仲會介紹我哋點樣食係會最好嘅。睇住塊和牛吸滿晒壽喜燒糠汁，真係好吸引啊！壽喜燒嘅肉配埋蛋汁，再配埋白飯，真係人生一大享受啊！最後仲有蜜瓜同埋開心果味雪糕。